應該咁。我係咪吹得好好咧？我仲可以擺一個好靚嘅 pose。我咧好驚有啲人咧將啲手指塞晒入個口，跟住走嚟同我握手喎，啊！真係我睬佢都傻㗎。所以咧，其實唔使嘅，我唔係吹出嚟，我係吸氣吸入去。好勁㗎，可以你吸入去。而家唔好整住，而家唔好學住，唔好學住，因為我有成個半鐘冇得去廁所㗎。大家唔好肥住啊！唱都係唱翻啲廣東歌，唱首《天各一方》好嘛？好。OK， 唔該，我好中意呢首歌。今日你同我天各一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有我嘅忙碌。但係假如有一日我哋真係喺路上邊偶然咁撞到，我哋會點下頭，問候一下你娘親好嗎？然後已經唔知道講咩好啦，因為你會發現我已經改變晒啦，我多咗條事業線。其實咁有乜關係啊？我只係知道喺呢一剎那，我係想念你嘅。誰令我能情深一片，令我輕柔如水清澈，令我心靈回復恬靜，令我拋棄內心牽掛，重拾往年神奇美夢。從不安慰，讓我安躺一下。其實乜嘢只係真實恒久嘅？或者我應該就咁保存住呢一份渴望、希冀，俾我相信世上有一幸福隨手可得，然後永遠喺掌握之內。有時激情捉喺手裏面會化為灰燼，反而藏喺心裏面會歷久常新。貪求思無盡恩賜，一切眼淚絲。我究竟講咗啲乜嘢咧？啲歌詞寫得咁深嘅，有冇人知道我講咩啊？貪求思無盡恩賜。一切眼淚絲亦都係徒然，係咩嚟㗎？知唔知我講咩啊？冇人知，你哋網友讀書嘅咩？有冇人知啊？我講緊咩啊？廢話，我唔講廣東話講咩啊？廢話。我可以講廢話，邊個講嘅？呢個四眼哥哥嚟嘅，出嚟！好眼喎！你出嚟啊！冇人敢話我講廢話嘅，係得你咁大膽。嚟啊！俾個套你啊！黐線俾人掟到上去嘅啫，我真係俾個套你啊！呢個套咧係 TVB 嘅即係嗰啲紀念品，入邊係放八達通，你唔好諗住咩套得㗎。呢個套係一啲都唔安全嘅，只不過一邊放八達通，一邊可能放身份證咁咩，我就簽埋名㗎。你可以攞去銀行咧寫個銀碼落去就可以攞到錢㗎啦。夠膽講話廢話！我講咩啊？知唔知啊？人哋都講咗廢話，你仲跟人口水尾？嚟啊！出唔到嚟，等，冇拿出嚟，你唔好拿出嚟，我揾人送上去啊！你睇下我幾錫你啊！
我有眼光，佢其實係佢搭訕先㗎，唔係我有眼光睇中佢啊嘛，知唔知我講咩啊？又講廢話都話佢講咗啦，係咪想愛啊？哦，起低音樂啦。水清清，好似賣餸咁啊！令我心靈回復恬靜，我拋棄愛，心牽掛，重拾往年純潔美夢，讓我心靈毫不安慰，讓我安躺。呢位先生個樣咁鬼嚴肅嘅嚇咩啊？等一陣先，嗰個風雲等陣先，等一陣先，cut。